大家好啊，我係 Andy。咁我細細個咧就喺農村出世㗎啦，就冇諗過會去到香港呢個大城市嘅。咁而喺讀中學嗰時咧，屋企人就開咗一間公司。咁畢業之後就好自然咁樣就返公司度幫手啦。幾年嘢之後就話買樓啦，就寫自己嘅名啦，咁樣就好似好多嘢都安排好晒咁樣，成個人生勝利組咁樣啊嘛。咁我自己咧就冇乜特別咁去爭取呢啲嘢㗎啦，咁就好似當好多呢啲嘢好似好滿足，乜都自己都擁有晒嘅時候啦，咁大家心入面就會開始諗啦。咁我人生真正嘅意義係咩咧？咁未信主之前咧，我個生活就係日復一日咁樣返工啦、收工啦。好重複嘅，外表睇落去就好似冇乜問題，但係內心咧其實係好空虛嘅，自己知道。咁完全係唔知道自己係要追求啲乜嘢啦。咁有咩困難咧，都係會選擇收埋自己，唔想俾人哋見到我嘅軟弱啦。表面睇落去，令到人哋睇落去係會好似好堅強咁樣嘅，但係其實內心係有個自卑喺度嘅。咁會越嚟越想得到其他人嘅認同啦，會想喺人哋嘅眼中揾翻自己嘅價值嘅。但係無論其他人得到幾多其他人嘅讚賞啦，都係唔可以填補我內心嘅空缺嘅。因為我真正缺乏嘅唔係大家嘅掌聲，而係一個平安。咁但係其實我細個嗰時咧係已經接觸過基督教嘅。咁我小學係一間基督教嘅學校啦，細個嗰時已經係好背到熟晒嘅主禱文啦。但係咁當時我只係因為學校要求我要背啦，咁我就要背嘅啫，而係從來冇真正咁了解耶穌係邊一個嚟嘅。咁小學畢業之後，信仰就好自然咁樣就離我越嚟越遠啦。一直到遇到我嘅太太 Heidi 啦，咁神就再次透過太太將我帶翻到佢嘅面前。咁太太都係一個基督徒嚟嘅，佢嘅生命流露出嚟嘅忍耐啦、堅持啦同埋情感，令到我重新開始接觸翻信仰嘅。咁嚟到英國之後咧，就開始每一個禮拜都會翻嚟教會嘅崇拜啦，咁樣喺牧師嘅講解啊，同埋弟兄姊妹平時嘅分享啦，咁我先至真真正正明白到耶穌係點樣為咗我哋而死嘅。原來佢一早已經知道我內心入面嘅掙扎同埋軟弱，但係依然係好完全咁愛我嘅。嗰一刻，我心入面係有一個好大嘅感動嘅，咁都感受到神真實嘅愛啦。咁我就決心打開我嘅心啦，邀請耶穌成為我生命中嘅救主。咁回望翻咧，其實太太咧，其實就係神放喺我生命入面嘅一個祝福，藉着佢嘅生命見證，將我再次帶翻到耶穌基督嘅面前嘅。咁我人生咧就開始有咗個新嘅好清晰嘅方向啦。以前我係好睇重人哋嘅目光啦，成日都係想透過外在嘅成就或者讚美去證明自己嘅。但係其實無論得到幾多，心入面依然係空虛㗎嘛。但係信咗主之後，我慢慢就明白到其實自己嘅價值唔係嚟自其他人嘅認同嘅，而係來自耶穌嘅。佢已經完全咁接納咗我呢一個身份同認同咧，係俾咗我真正嘅安全感。喺內心方面咧，以前嘅我成日都會將困難收埋咁樣啦，唔想俾人哋見到我嘅軟弱啦。結果係搞到自己嘅心咧，其實係好攰嘅。但係信咗主之後咧，我學識咗將呢啲重擔咧
全部交俾神，唔需要自己一個死頂啦。因為人嘅力量其實係有限嘅，而神嘅力量係無窮無盡嘅。禱告咧就成為咗我生命好重要嘅一部分啦。因為每一次同神講心底話咧，佢都會俾到我平安同埋力量啦，令我唔需要再怕做咩啊？再俾恐懼同埋焦慮控制嘅。同時我同太太嘅關係啦，都有咗好大嘅改變嘅。因為以前遇到矛盾啦，我都會選擇沉默啊、逃避啊，避開呢個問題，由佢慢慢淡咗佢嘅。但係依家咧，我就學識咗用個心去溝通，亦都學識咗寬恕同埋包容嘅。信仰咧令到我哋嘅婚姻係多咗耐心同埋理解，唔再只係靠自己去維繫嘅，而係一齊去依靠神嘅。多謝。好，我係 Heidi。Hello。唔知大家心目中咧，耶穌係邊個咧？咁對我嚟講啦，耶穌係我嘅救命恩人啦。我咧係喺一個好普通嘅家庭長大啦，屋企咧有爹哋媽咪，有細佬，咁咧仲有一個細妹，就差唔多喺我中學畢業嘅時候先出世嘅。咁我印象中嘅屋企咧，3日唔係2日咧，爹哋媽咪就嗌交噶啦。而我咧都係俾阿媽藤條炆豬肉，只要咧我成績唔好同埋唔聽話咧，支藤條就會出現噶。咁一條唔夠咧，仲要打媽嚟綁住2條一齊打。咁一打到我咧係已經唔知道痛係乜嘢感覺。咁咧相反，我細佬咧其實好少俾我媽咪打嘅。我媽咪咧成日都會同我講：細佬好體貼㗎，佢會勸交嘅。嗌完交之後仲會斟水俾佢飲嘅。而我咧就係定心杉啦，淨係識得駁嘴。咁所以對我嚟講咧係，即係我個心係會有好多嘅比較啦，有好多嘅唔開心。我父母咧從來都唔會認同我。我唔知係咪因為我係長女啦，所以特別對我嚴苛啦，亦都唔會讚賞我。咁我個內心係充滿住埋怨同埋憤怒。點解阿媽淨係偏幫細佬嘅？咁我讀書嗰陣喎，中學生啊嘛，談戀愛，遇到心上人咧就梗係同佢一齊啦，想喺佢身上得到愛啦同埋關心。結果咧就俾最好嘅朋友背叛啦。我當時咧係好心痛，好傷心。但係咧唔知道可以同邊個講，亦都咧唔敢同屋企人講，因為咧佢哋一定係會鬧我，因為屋企人咧係唔俾拍拖噶嘛，佢哋係鬧我嘅，咁我唔知可以同邊個講啦。於是咧我就好辛苦咁樣度過咗呢個好孤單、好唔愉快嘅童年。好想咧逃離呢個屋企，唔好意思啊。咁於是咧，我中學畢業之後咧就已經搬咗出去住啦，自己。表面咧好似好堅強啦，好硬淨啦，即係樣樣嘢都自己搞掂，因為都係自己打工賺錢咁交租。係咪？但係其實內心咧係好恐懼，對朋友、對屋企人咧係冇信任、冇來往，我好自卑，我覺得咧冇人愛我，對將來咧都好絕望，而亦都咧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咧，我係需要睇醫生啦，因為我有抑鬱啊，需要食藥咧先至瞓到覺。直到咧有一次舊同學飯局，其中一位同學咧佢係基督徒嚟嘅，佢邀請我咧去一位老師嘅屋企聚會啦，探佢啦，順便我應承咗嘅。喺聚
會嘅時候咧，我哋係會一齊唱詩歌啦，會分享經文啦，會互相關心大家嘅近況咯，亦都會為大家祈禱啦。跟住就一齊食晚飯同埋玩遊戲。真係好神奇！竟然間咧，我係會覺得好享受、好放鬆，我好投入、好舒服、好平安我嗰下嘅感覺。每一次聚會我都覺得好平安。於是咧，我一去就去咗6年。呢一個經歷係我從來都冇發生過。咁大家梗係好鼓勵我決志㗎啦。佢哋咧有2次都邀請我決志，但係我2次都拒絕咗，因為我唔係好理解到聖經，亦都感受唔到神同在。我只係覺得聚會嘅時候好舒服啫。咁當然亦都冇真正去祈禱啦。咁我記得喺2020年嘅11月某一個晚上，我回望翻咧自己畢咗業差唔多10年啦，但係咧我做過好多份工，仍然咧都係跌跌蕩蕩，一事無成。其實我好迷茫，好想轉行，好想進修，但係咧我無從入手，我亦都唔知道可以有邊個可以幫到我。於是咧，我人生第一次祈禱，主動去祈禱，就係為咗呢件事。我喺主面前，我坦誠同佢講，我好無助，我好恐懼，我努力過嘅，但係我得唔到任何嘢。我求主你指引出路俾我啦，你話俾我知要點做啦。於是呢個祈禱就結束咗啦。然後好奇妙嘅事就發生咗啦。1個禮拜之內，有個舊同事竟然突然打俾我，話 Heidi，我有份工介紹俾你啊。咁咧，呢份工咧人工好低嘅，係幾多錢咁樣啦。咁我心諗，呢個人工根本應付唔到我嘅租金支出嘅喎。但係咧就啱晒我夜晚想去進修嘅條件，我感覺到係主對我嘅回應。於是咧我都冇再諗咁多，我轉咗行，做咗文職。我放咗工咧就去學部啦，去讀 course 啦，去讀安全督導員啦。咁亦都喺同事嘅介紹之下咧，21年嘅4月就轉咗做安全督導員。哇，人工倍升啊！由原本應付唔到租金咧，變咗有錢剩，仲可以儲錢。其實對我嚟講真係好不可思議，同埋嗰一刻個心係好開心。咁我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咧？2010年咧疫情爆發嘅時候係好嚴重嘅，應該係封關。2021年係啊，即係全面封關啦。其實要轉行或者要上堂咧係一啲都唔容易啦。有啲就轉咗做 Zoom 啦，有啲直情係要取消㗎啦啲課程。咁而我咧係啱啱好相反，我正喺嗰個時間咧係好似坐火箭咁，完全咧冇任何嘅攔阻。我想轉行，我想進修，我想加人工，佢通通都實現咗，而且只係半年間發生嘅事。我喺嗰刻咧，我好深信能夠做到咧，唔係淨係因為我自己努力，係只有神喺我身邊，佢先至做得到。而且當我哋願意親近神嘅時候咧，佢真係就喺我哋面前顯明咗。而且咧，呢間發展商好特別嘅喎，呢個建築商佢咧係唔會拜神，係唔會設燒豬，佢係信奉基督教嘅。地盤咧會有午飯嘅聚會啦，咁當時咧禧福會有同工嚟傳福音啦。有好幾次咧，仲邀請我去帶詩歌去敬拜嘅。我係未試過返一份工返得咁開心咁滿足，而且喺工作入面咧，仲俾我認識咗 Andy 啦。我感覺到耶穌咧真係好愛我，佢為我預備好工作，又將我帶返去佢身邊，佢冇抌低我，亦都俾阿 Andy 嚟到我身邊陪我同埋安慰我。
神嘅應許同埋信實咧，係大到我冇辦法抗拒嘅。佢令我揾翻希望，揾翻盼望。即係我嘅人生咧係由絕望變做有盼望。所以咧，我決心要耶穌咧嚟做我生命嘅救主，救我咧脫離人生所有嘅困局。於是咧，我開始好認真咁樣睇新約啦，認識耶穌。我一路睇嘅時候咧，係一路喊。上帝咧竟然將佢獨生嘅兒子去賜俾世人，同時又又為世人捨命，為咗就係要赦免我哋嘅罪。我就讀到呢度嘅時候就諗啦，係喎，自己心入面咁多嘅指責，咁多嘅埋怨、憤怒、妒忌，我好慚愧。我點配得上帝個仔為我死呢？然而呢一份愛呢，原來就係上帝嘅恩慈，係無上嘅。佢完全咁樣接納我。我讀到呢度嘅時候嘅內心呢係好感動，有一股暖流。我心入面嗰埲牆呢，好似砰一聲冧咗咁，入面呢有無盡嘅愛釋放出嚟。令到我咧冰封咗好耐，同埋麻木咗好耐嘅個心重新撻着咗。於是咧，我鼓起咗勇氣，去約家人啦，約父母食飯聚會。我同佢哋道歉，同佢哋講感受，同佢哋講自己做得好差嘅地方。我主動去擁抱佢哋，同埋一齊咧係唱詩歌。信咗主之後咧，我嘅人生真係徹底咁改變咗。我會主動關心屋企人啦，講嘢嘅時候冇咗以前咁樣帶住怒氣咁樣講嘢啦，取而代之咧係好平和嘅語氣，亦都咧會分享聖經嘅教導，去開解細佬妹之間嘅紛爭。我相信如果冇咗基督呢一份愛，我係唔會有勇氣重新面對屋企人，去修補呢一段破碎嘅關係。我好感謝主嘅救恩，係咁。